多謝主席。首先就住啲欄杆啊，同埋啲交通標誌，你即係已經有策略去移除啦。呢樣嘢我絕對拍爛手掌嘅，因為真係見到有好多我自己睇唔明嘅點解存在，亦都我理解呢，其實唔好講起，每年維修保養嗰個費用相當大，咁所以我都希望呢，即係局方也好，處方也好呢，都真係積極推進去檢視，究竟仲有冇啲咁嘅需要咧咁樣。咁喺優化設施優化嗰方面嚟講，就有兩點。一點咧就係依家好多天橋咧，尤其是咧，即係嗰個設計或者要求嘅標準咧，相當功能性嚇。咩意思咧？即係都係大家估算嗰個人流係點，咁然後決定嗰個闊度啦咁樣嚇。嗱，咁我就好多年我都希望見到一樣嘢，係一啲重點嘅位咧。新嘅建設，尤其是未來北都啲環境裏面咧，喺重點建設之間咧，就應該用另外一個角度，就唔係純粹功能性咩意思咧？即係我哋當佢係天橋啊，因為當佢係一個所謂有景觀設計，好似平台咁嘅連接咁呢啲喺唔同嘅外地我哋見到，香港偶有會見到嘅。我都希望咧內部有啲比較清晰啲嘅指引。如果唔係落到去部門個別嘅即係決策嘅同事手上咧，佢冇呢啲咁嘅上層嘅指引咧，佢就會用翻去功能性嘅角度去睇。咁唔係佢做錯嘢，只不過就係你冇一個咁嘅考量係嘛。咁所以呢點係建議。另外一點咧，就我真係一路都關注咧，即係我哋道路嗰個設計咧，對於殘疾人士。我特別提視障人士嗰個需求，尤其是喺維修保養嘅過程當中咧，我自己好多時都發覺咧，就係原本有一啲嘅即係引導徑嘅但係咧喺修完嗰段嘅行人路之後咧，可能唔見咗一截。咁呢個我好希望即係大家留意，即係呢樣嘢。可能你日後會發現嘅修補翻咁樣，咁但係呢個都唔係一個理想嘅情況咧。咁亦都係好多時候咧喺舊區裏面咧，呢個唔係對與錯嘅問題，即係好多時本身個行人路已經窄就算有行人路已經係窄，咁但係因為要保護啲樹木，咁但係現實嚟講咧變咗條行人路咧，對於殘疾人士嚟講佢行唔到㗎啦已經。咁呢啲咁嘅情況，其實都需要一啲比較有承擔嘅決策嘅。究竟個優次係點咧？咁所以個優化唔係淨係從景觀嘅角度去睇。咁呢幾點咧，我都希望你哋即係喺內部指引裏面咧，有更加清晰嘅一啲嘅導向，就唔需要一啲中層嘅同事咧去做依類咁嘅痛苦嘅決策啦。多謝主席。好啊。個幾個問題，邊位回應？黃女士啊，定係伍生？伍生。OK， 好。多謝林議員嗰個即係嘅意見啦。咁就嗰個即係拆欄杆嗰度咧，咁我哋係會即係聯同埋運輸署咧，咁我哋都係盡力。如果我哋覺得係冇需要嘅咧，就冇需要嘅就唔好加落去啦。咁同埋咧就冇需要嘅咧就應該會拆嘅。咁所以我哋呢個係會繼續去進行嘅。咁第二樣咧就關於嗰個天橋咧嗰度阿林議員嗰個意見咧就相當好嘅，即係喺一啲重點嘅位咧，即係啲係咪應該叫做天橋，定係我哋不如有啲叫佢做唔叫做天橋嘅叫園景平台啦，係咪？即係咁啊跨過啲路嗰陣時咧，即係將佢變成可能係一個公園仔啊，公園再加埋橋咁樣嘅合體嘅東西咧，咁喺啲重點嘅位置，因為如果周圍做咧又唔得嘅，因為周圍做咧都成本貴。咁喺重點位置我哋會考慮嘅，呢個我會反映俾相關嘅同事，大家會喺呢啲咁嘅重要位置嗰陣時會留意呢樣嘢嘅。咁至於第三度咧，就關於嗰個維修嗰個視像嗰個人士嗰啲引路徑咧，咁呢個我會再同啲同事會多加留意，即係喺維修上面咧就即係唔好維修完之後突然間唔記得咗爭咗一節仔咁樣嘅，呢個要補翻佢，因為一定要沿路咁去嘅，如果唔係就危險嘅。咁呢個咁我哋一定係以一個安全行先嘅。咁所以亦都呢個亦都呼應到咧，就阿林議員頭先就係提出咗就係啲路好窄，咁又有樹木喺度咧，咁就可能令到呢啲視障人士咧可能好難去過嘅。咁呢個我哋一定係即係如果我哋路政署咧，我哋一定路政署同運輸署咧都會係以呢個行人嘅安全
就係以為優先嘅。咁我哋如果有呢啲情況咧，我哋都會同相關嘅部門啦，同埋可能都要民政處啊，大家聯絡咧，就即係可能變咗可能或者嗰度嗰個樹唔適宜咁大棵啦，可能要換啲細啲啊咁樣，咁要去做一啲咁嘅改善嘅。咁呢個我哋都會繼續去做嘅呢個嚇。